喂，你好，我係紅發香燭阿 Ken 啊。咁咧大家好耐冇見啦，今日又見面啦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講解下呢個通勝。咁呢個包羅萬有嘅通勝咧，就其實裡面咧就有萬年曆啦，有啲日子揀啦，仲有啲我哋在生嘅人嘅稱謂啊。而家咧就包羅萬有咧，有呢個大本嘅，亦都有呢個袖珍版。咁亦都有一本迷你嘅通勝，大家可以睇清楚呢個包羅萬有原裝正版咁大本嘅，袖珍版係咁嘅，仲有本迷你版係咁細本嘅。咁大家睇下邊樣適合自己啦。如果想有需要嘅就提前訂購，因為有早鳥優惠嘅，有個折扣嘅。下次再見啦。最後記得咧 follow 我哋莊師傅紅發香燭啊！